今日咧就想同同學講下咧，就2020啦，同埋2025嗰個 International Trade 嗰個 past paper 嘅。咁啊，2021咧去到2024其實就冇考 Elective 2嘅。咁我哋首先睇下2020呢條先啦。咁2020呢條咧，其實就見到就有兩個 PPF 啦，題目講 Country A、Country B 嘅。20嗰點咧？佢就話係個 consumption point of country A without trade， 咁冇 trade 嘅時候佢就消費20，咁20亦都係佢嘅一個生產點啦，因為冇 trade 嘅時候咧，咁啊生產點同埋個 consumption point 咧就一樣嘅。咁咧就20嗰度咧就話個 domestic cost 啦，即係個 opportunity cost 咧就會係1個 x 換 1.5 個 y 啦，咁咧就話啦，根據個 domestic cost of country A and B，explain which will specialize in producing good X。咁咧好明顯咧，而家嗰個 country B 咧，佢嘅 OC of X 咧，其實就0.5個 Y 嘅，咁啊，所以好明顯係 country B 嘅。咁呢度你就話佢 OC of X 啦，of B 啦係細個 that of A 咁樣咯，咁就解釋得到啦。咁呢條唔係好難嘅啫。咁佢話 after 咧個 country A engage in trade with country B， 個 consumption point of A is E1 咁咧喺有物之後咧，佢就消費咗 E1 嘅。咁咧就叫你 indicate 個 figure 個 CPF 啦 of country A 啦，咁即係弧線嗰個 CPF 係乜嘢啦？咁呢度有啲同學可能會見到，E0 好似係個生產點，E1係個消費點，咁啊就將佢連起嚟。咁但係問題咧，E1度咧就一定錯嘅。點解咧？因為佢一定嗰個 CPF 係啱啱好 touch 咧嗰個 tangent to 嗰個 PPF 嘅。咁啊之前都有講過啦。咁啊其實嗰個 CPF 咧，CPF 點揾啊？因為你有一點，一係有個 slope 係咪？咁呢個 CPF 咧咁啊一係你有個 production point 有個 TOT 啦咁咧就睇下先呢度就仲有一個特徵咧，就係 concave 嘅話一定係 tangent 啦 to 嗰個嘅 PPF 啦。咁而家其實就冇個 production point 嘅嘛，咁我哋有個 consumption point 咁啊用個 slope 啦去揾啦咁即係你啱啱好掂住嗰個 PPF 嗰條線咧，咁嗰個 slope 就最好啦。咁即係話你由 E1 呢度咧就畫條線去上邊啦，呢條就變咗曲線咁就畫條直線上去，咁啊啱啱好掂住啦，啱啱好掂住呢一點咧，咁就會呢個寫翻個 CPFA 先啦咁咧就啱啱好掂住個 PPF 嘅嗰個就會係個 CPFA 啦咁個 production point 咧喺邊咧？就會係啱啱好掂住個點就 AT 嘅。咁個解釋就會係 TOT 啦，就等於個 MC 咧at AT 嗰度嘅個解釋就會係咁嘅。咁咧第三點就 B 咧，咁其實唔係好難問。咁因為我哋頭先都知道 country B 擅長係生產呢一個嘅係 X 嘅咁所以佢個 PT 咧 BT 咧 production of country B 咧，咁就一定係 X。咁直線就係角點嘅。咁問題就係個 CPF 啦咁都係頭先一個定理咧，就係你要有個 production point 係咪？咁或者係個 slope或者你有個 production point 加個 consumption point。咁而家就
冇個 consumption point 啦，其實我哋有個 production point 同埋嗰個嘅 TOT 嘅一度。咁所以咧，點解我哋會有個 TOT 咧？因為我哋之前個 CPFA 佢都係個 TOT 嚟嘅。咁但係當然呢個 TOT 特別啲咧，其實佢係個 CPF 嚟嘅，係對 Country A 嚟講係最好嘅一個嘅線啦。佢生產 AT 嘅時候咧，佢呢一條 CPFA 咧就可以撐到最出啦。咁啊，消費個可能組合最多嘅。咁同一時間佢又係個 TOT，咁所以咧呢一度嚟講就個 BT 就唔難揾嘅。咁問題就會係嗰個嘅 TOT 咧，有啲同學可能佢諗唔到，其實就同之前個 CPFA 係一樣嘅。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畫上去啦。咁你大約得㗎啦，因為都嗱你可能會好過我嘅，因為你有間尺可以將條線咧就推落去嘅。咁我大約畫嘅啫。咁最緊要你就喺度畫翻個平衡線嘅符號，咁佢就冇得 charge 你啦，係咪先嚇？咁呢度你寫翻 CPFB，咁啊跟佢嘅指示，咁啊搞掂㗎啦。咁咧就suppose country B adopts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technology in the production of good wine。咁啊佢個生產力會高啲嘅。咁而家 country B 佢係叻係 X， 但係佢而家個生產力係點啊？係 Y 喎，double 咗喎嚇。咁咧就嗱，照睇咧佢就會超越咗。就會係點啊？平過就會係斜過嗰個嘅 CPFB 啦嚇，咁去到100啦嚇，咁所以照睇咧，佢就真係有影響到嘅。咁咧就 A part 有冇變咧？就會有變嘅今次，因為今次如果佢 double 咗之後咧，佢嗰個嘅 OC 就會低過OC 啦 of Y 啦。of country B 咧就會少過咧嗰個嘅 A 嘅，咁所以今次係有變嘅。咁我哋睇睇個 answer 啦。咁呢度計數嘅啫，佢又俾咗你計數，係咪？頭先都有做，咁 country B 咧，咁呢度見唔見到佢係平衡線嚟嘅？咁呢條線係用翻之前嗰個線去到揾咁樣啦。咁呢度就 AT 咧，就啱啱好掂住嗰個嘅 country B 嘅 PPF 嘅，係嘛？呢度見到個 PT 咧，咁啊頭先都叫做揾到晒嘅，係。咁個 explanation 個 TOT 就等於個 MC 啦，或者係個 slope of PPFA 啦。咁應該一樣嘅啫。咁你講清楚係 AT 嗰個 MC 應該都冇問題嘅，因為係一樣嘅應該嚇。咁咧就 C 嗰度啦 ，low 啦，係啦。嗱，呢度我就錯咗啦，因為我就比較錯咗咧，係佢 after trade 嘅時候啊。咁我呢條我係錯咗嘅，咁啊同學留意啦，咁啊唔好意思啦，呢條就因為佢係 double 咗50，係咪？咁啊，所以佢都係一個 X 換一個 Y， 一個 X 換一個 Y。咁但係我呢度咧，我比較錯咗係 AT 嘅點喎。如果 AT 嘅點就好似係佢有比較優勢，但係應該比較 E0呢點嘅，係佢未有嘛？即係 E 點就一個 X 換1.5個 Y 嚇。咁我衰咗 C1 咁樣啦。咁啊唔好意思啦，同學。咁啊你哋俾心機啊。咁咧2025咧，咁我哋睇下啦。咁啊，即係證明我都係即刻做嘅啫。咁啊，代入下同學你見到嘅嘢啦，就比較容易嚇。希望兜到啦嚇。咁咧嗱，第13條啦，咁呢個2025嘅，咁啊即係上年。咁咧就 PPA 同 PPFB 咧個生產可能曲線咧，又係你發覺同2020年嗰條好似嘅。咁 A0 就俾咗 consumption point without trade，咁好似同 A0 嗰條差唔多嘅。咁啊 state the change in the marginal cost of producing good X in country A when its output of good X 就增加咗。Explain the reason behind。
咁個 MC 咧，佢問你啦，當個 output 係增加 X 嘅 output 增加嘅話，咁個 MC 會點樣變？咁個 MC 就會係升嘅。咁個 reason 其實我哋就之前啲筆記都冇講啦，咁同學可以留意下啦嚇。個 reason 就係點解個成本會越嚟越高咧？因為就會攞咗一啲冇咁好嘅資源去生產 X 咯。咁啊，佢生產 Y 嘅資源，即係譬如有啲行業佢可能呢一個嘅國家好醫療行業好叻嘅，咁佢可能金融業好渣嘅。咁佢抽掉咗金融業嘅人才，你可唔可以做到醫療嘅嘢啊？唔得噶嘛，係咪？咁所以嗰個生產要素其實就唔適合做Good Y X 咁樣咯。咁所以就越嚟越高啦個成本。咁咧就B part 啦 ，suppose the opportunity cost of producing 1 unit of Good X in country A is 0.5個 Good Y 嚇。咁喺 A0 嗰度啦，咁呢度嘅成本嚟嘅，一個 X 換0.5個 Good Y， 咁咧個 country A 就享有一個比較優勢啦，去超過個 country B， 問你有冇啦 country A 係咪？咁呢度就又係你要睇翻個機會成本嘅，咁而家 country A 咧其實就0.5個 Y 嘅，咁但係問題就係 country B 咧佢係幾多啊？佢係一個 X 咧，OC 啦 of X 啦，producing X 咧懶啦，唔寫啦。咁啊 country B 咁係30 over 20嘅，佢係1.5個 Y 喎。咁啊好明顯就有啦。咁個 OC 個解釋就個 OC of producing X of A 啦，就細過 B 啦。咁啊，所以應該 country A 有嘅。咁啊，而家開放個貿易啦，咁而家俾咗個 trade line world pie 嗰個 line 啦，就10:10。咁 indicate in figure 3 the production point and con CPF of country A SPA and CPFA 咧。咁佢個生產點就嗱，呢度有個 slope 啦。咁啊，之前都一直強調嘅。咁啊，如果你要揾嗰個 CPF 咧，你一係1點，一係一個 slope。咁今次就嗱，你睇下啦，一係1點，一個 slope，一係就2點。咁今次2025呢條咧，嗱呢度有個 slope 啦 ，TOT 就係個 slope。咁就個生產點啦，你可以點樣去揾咧？消費點冇嘅。咁個生產點佢個特徵係啱啱好掂住嗰個 TOT 嘛，所以呢一條線你拉過去畫一個平衡線。咁因為我就冇間尺推啦，咁所以就未必太過準嘅。咁同學就你可能會準啲。咁呢度就因為我就徒手畫啦，咁啊未必準嘅。咁啱啱好掂住呢一點啦，咁啊呢條線就係個 CPF 啦，係 CPF 嘅 A 咧，佢話 A 咧。咁跟住呢個就係個 PA 嘅。咁個消費可能曲線喺邊一度咧？咁咧就嗱，好明顯而家 country B 係生產 Y 啦，佢生 Y。咁呢度亦都係啦，用翻上次嗰一個上年啦，即係2020年嗰個出發啦。咁呢度有個生產點啦，佢有直情叫你揾個難啲，佢又唔叫你揾個生產點，叫你揾個消費可能曲線。咁個生產點就喺呢度啦，PB 咁樣啦。咁嗱，你有個生產點，咁而家你只要有個嘅斜率啦，咁個斜率你可以參考虛線嗰條啦，因為虛線嗰條就係真係嗰個嘅一個嘅TOT嚟嘅。咁因為佢有個實數啊，咁你就如果你用上邊嗰條
CPF 推落去咧，可能你會揾錯嘅喎，係嘛？咁啊未準，但係因為佢有實數係1:1個 TOT，咁所以我哋好明顯知道個30個 Y 咧就可以換到咧30個 X 嘅，咁呢個就係個 CPFB 啦。今次就唔好用上邊嗰條 CPF 當 TOT 啦，因為就本身有一個嘅TOT 啦，係咪？咁所以依3條線就按道理虛線 CPFB、CPFA 應該都係一個平行線嚟嘅。咁我係做咗咯喎，咁咧就最尾咧D 啦，咁 E 就唔係 international trade 啦，咁所以我哋做埋 D 就算啦。咁咧 suppose 10 units of good X are traded by country B， country B 咁啊即係呢一條啦，係咪？即係 CPFB 咧，咁啊10個單位喎 X 喎，佢話就 traded by country B 咧，咁其實佢生產 Y 喎，你要留意喎啊。咁啊 consumption point 咧 of country B 係 CB 啦，咁個 import volume 同 export volume， 咁佢生產30個 Y， 咁咧就換咗10個 X， 啱啱講。咁呢度佢有個10個 X 嘅，咁所以你可以用個虛點就上去。咁呢一個就 CB 啦，咁啊 CB 你可以俾個坐標佢啦，就10同20。咁個出口同進口啦，咁佢冇生產 Good X 噶嘛，咁所以嗰個進口嚟嘅 Good X 嗰一定係進口嚟嘅 import。咁就係啦 import volume 咁啊 import 就10啦，咁我哋可以寫翻 volume， 咁啊清楚啲就10個單位啦。咁出口係邊一度啊？由30件去到20件，咁呢個就 export volume 啦。咁啊同學留意啦，就都係10個單位嘅。咁我哋就搞掂啦。咁我哋睇睇個 answer 啦。咁就 marginal cost 係 increasing 啦，因為個 factor input a lot homogeneous 啦。咁啊同學依度就可以留意多呢個啦。咁啊之前就冇特別講過嘅。咁依度就揾個 opportunity cost 有0.5、1.5啦嚇。咁個 country A 就其實低啲，咁所以就 country A 有比較細一個 X。咁幅圖啦 ，PA 依條線佢依度冇畫個平行線咧，其實依3條都係一個平行線嚟嘅。推過去就揾到個 PA， 咁啊 CPF 啦，咁呢條線就係個 CPFA 嚟嘅。咁咧就 CPFB 咧就見到呢一條啦，咁啊30換30，咁個3點就30，咁而佢最多換到係30個 X 咁你頭先揾到啦。咁啊 CB 啦咁咧就少咗10個 Y 就換10個 X， 咁啊都揾得到啦。咁 export volume 同 import volume， 咁啊頭先都揾得啱嘅。咁啊依兩條就示範到呢度啦。